啦，跟住呢張相我點解要講咧？即係我要會帶出呢啲相咧，就係一陣間會講出我將會要講嘅嘢。而呢個影像咧係點解我要攞呢張相出嚟？呢張相唔係我影，係有一個網友嘅阿石哥咧，喺1995年嘅12月31號嗰晚咧，就係即係屋企人食飯，成圍台咁樣，佢攞住個相機就係應該係傻瓜機影嘅。咁咧就佢圍住張台咁去轉圈咁去影相啦。佢影相嗰時只係見到呢兩位老人家啫，可能係屋企人啦。到佢將菲林衝咗出嚟之後咧，就見到一個影像喺後邊，呢個女嘅影像啦。咁個影像有咩特別咧？佢唔係一個彩色影像。點解咧？因為而家我哋人眼，即係而家我哋見到你見到我啦，全部彩色噶嘛，全部彩色係一個正常。因為而家雖然我哋呢啲燈咧係叫即係6000K 啦，係少少藍光嘅，都係得近乎 daylight 日光嘅，照出嚟我哋所有都係見到係彩色嘅影像。唯獨是呢個咧唔係彩色影像，係 tungsten 即係鎢絲燈嘅顏色。你諗下，佢咧係用傻瓜機影嘅，傻瓜機係5500或者7000K， 影出嚟近乎白色啊，佢出嚟都係彩色嘅。點解呢個係鎢絲燈咧？而且個影相嗰陣時係個快門帶係125分一秒或者係90分一秒，係好快嘅快門嘅，佢不足以影到一個咁樣嘅即係 tungsten 嘅影像係唔得嘅，係唔得㗎嚇。所以呢個違反咗個色彩定律啦，同埋佢係能夠係影嗰陣時佢係見唔到個影像㗎，見唔到影像。咁好多人就話呢種係雙重曝光啊嘛，但係如果係熟影相嘅人咧，一定知道佢唔能夠做到一樣嘢，因為佢全部係搭住咗嘅，係搭住咗㗎嚇。佢唔係話即係如果你話雙重曝光咧，你唔多唔少會見到另外一個影喺度啊，呢個冇㗎。所以張相係證明係乜嘢啊？即係話而家我哋呢個空間唔止係一個空間，係有多個空間存在，起碼有兩個，只係兩個之內幾多我唔敢講，但係起碼有兩個空間，即係話一個可見空間，一個非可見空間，同樣喺度。點解呢張相會影到呢咁啊？就係火星撞地球，一個嗰個機會咧係億分之一就影到呢張相，所以好值得研究呢個。嗱，呢個細節嘅地方你見唔見到啊？你睇下嗰件衫嗰啲毛絨啊，見得好清楚，係搭住嘅，即係話係兩個影像上實體啊。只有講係影像，嗱我可以講呢個係3D， 即係立體影像；呢個係 2D 二維影像、三維影像存在一張立體空間嘅照片裏邊，所以呢個好值得研究啦。咁當然啦，好多人當我發得瘋啦，唔緊要。即係就算全香港就得我一個人去研究唔緊要，因為我希望我帶出呢個咁嘅情況。嗱，紅呢張貓相，呢張係佢本身係立體啊，係立體嚟嘅，即係佢本身係一個立體影像。雖然而家我二 D 望埋佢啫，但係呢張相咧就佢本身已經係一個2D 二維影像，喺一個三維空間裏邊重疊咗，明唔明？即係佢唔係一個，而且佢係冇厚度㗎，佢影像冇厚度㗎，咁即係等於係一個影嚟嘅。嘅影像，即係好似而家你見到喺地下啲影，我哋咁有個影係嗰啲影像嚟㗎啊！咁啊，呢樣嘢值得大家深思啊！呢個係我點解要講呢啲？我就喺研究呢啲 UFO 不明現象裏邊帶出我對於生命嗰個定義嘅研究，就係咁樣啊！